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心情十分美麗嘅小卷，因為今日去行文具佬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有呢一個切卡哇嘅小白嘅情人節朱古力禮盒啦。咁然之後，因為佢係買滿88蚊有88折，咁所以我為咗買佢咧，就再攞多咗3個抽數嘅。然之後，因為佢切卡哇，如果買2樣嘅話咧，佢哋就有9折。咁所以呢3包9折之後，再加埋呢個，咁佢哋再88折。咁所以就大約80蚊就買到呢4樣。而呢一包點解會出現喺呢度呢？因為呢一個係唔知我上年2025年嘅時候買嘅一包卡，就好耐都未拆，咁所以今日就一齊拆埋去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！拆一拆個朱古力先。我睇過佢嗰個產品示例圖好靚㗎，哇！應該都會好食嘅，之後得閒就試食一下。冚返埋先。當然都希望唔好喺我食之前佢就溶咗啦。好，擺埋邊先。就拆咗呢個黃色嘅先。我都已經唔係好記得佢個名咯，好似係收藏卡咯，我就係記得佢係收藏卡，但係我唔記得佢係第幾彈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拆啦。我都係希望可以抽到係小白，因為喺切卡哇裏面我最中意嘅係小白。咦？哦，佢有幾張㗎？男孩子都靚都可愛。咁跟住嘅係另外一張男孩子。哦，喺後面呢一款嗰個，好香嘅就香口膠味。係咪有粒香口膠？啊，真係有香口膠。轉頭食，好多嘢食喎。係藍色嘅，但係佢係吉衣。嘟嘟，佢後面都仲有字，雖然我睇唔明日文，但係佢好似係講緊食拉麵。好，等我裝翻先。跟住落嚟拆呢個最大包嘅，呢個好似佢話佢係錫紙，但係我摸起嚟佢好似好厚咁樣。咁厚喎，我覺得佢唔似平時嗰種紙，咁我哋又係拆開佢，繼續係小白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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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白，黃色嘅，都唔錯，3隻喺齊度，佢冇事。佢真係好厚啊！但係點解佢叫錫紙呢？唔知道。簽名卡係咪？呢度簽？唔知啦。但係真係好厚實。應該都幾實嘅，起碼唔會一吹就爛。好，又擺翻入去先。剩低嗰2個，希望真係可以開出一個小白獨立嘅一張。我都唔知佢係卡定係乜嘢。呢個貼紙，希望可以開出小白嘅貼紙。貼紙，都係有香口膠。佢到啦，佢終於到啦。呢個係。我唔記得佢，我唔突然間唔係好記得佢嘅絲薩定叫風絲，咁就叫住佢獅子先。然之後，咦，仲有喎，小桃鼠、飛鼠、彩虹色眼嘅吉衣，而呢一個就係小沙子同埋吉衣，仲有最後一包。
佢話佢係全部有50個種類，咁就睇下。咁佢呢度應該我拆唔齊50種嘅，因為就係得2包。佢應該要1盒先可以拆齊50種，可能。獅子，獅子，香口膠。吉伊戴咗個頭箍，佢後面好似其實係有講一啲嘢噶，但係我睇唔明日文，所以唔係好知道佢講緊乜嘢。大約應該係講緊佢係戴頭箍，點解會有呢一個蟹鉗仔。第3張係逃跑嘅星星。我記得有一集佢係有3粒星星俾人掛咗喺嗰度，然之後應該係吉伊將佢哋解救翻出嚟，然之後佢哋就跑。好，今次小白都有戴蟹鉗，後面都係有講嘢嘅。佢其實好似張後面都係有講嘢㗎，但係就係唔知道佢講乜嘢，因為唔識睇日文。之後得閒嘅話，睇下可唔可以 Google Translate 一下睇佢講乜嘢。而呢一個咧就係要沙字，佢喺度講緊嘢。小立要，小立喺牆外話佢需要呢一張可愛嘅貼紙，睇下小立有冇啲咩可以同我兌換一下。如果小立有小白嘅話，我考慮一下。好，咁今日嘅開箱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